太太，佢係唔靈機。咁你平時喺靈實做啲咩服務㗎？上門做佢練習啦，同埋言語治療啦、運動啦，教佢認知啦，好多嘅服務。有時我哋做唔到嘅，佢哋做到幫到佢，俾佢能夠有健康，有一個動力。因為佢哋靈實真係好好。今日係中秋節會面係嘛？係咪年年都有啲咁嘅活動㗎？有時去大家相聚傾下偈啊，有時相聚即係一個分享啊咁咯。大家鼓勵咁樣好好嚇，咁即係多啲出嚟見識下大家身邊人，咁啊同佢出嚟啊就可以幫到佢，即係有一個遊車河啦。咁如果自己家人未必同到嘛，咁啊呢個最好啊嚇，等有啲動力出街咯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！我係靈實嘅婦女義工，一路做翻呢個長者義工，多謝佢哋有呢個平台，令到我可以服務呢個安老服務啊！好多謝林志財醫生啊，好愛錫我哋啲長者啊，啲老人家好感恩，好開心。婆婆係患咗失語症嘅，唔識講嘢㗎。你講嘢好叻喎！感恩咧就多謝靈實啊個言語治療師歐 Sir 啊，重新教翻我發音講嘢，係咪好感恩咯？多謝晒靈實咯，感恩好開心。喜樂餅我好踴躍㗎。支持靈實㗎，多謝你啊！每年嘅奇樂餅我都買㗎，支持佢哋，好開心㗎，好啊，多謝你，好感恩。